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係食玩專員林秀賢，你我係食玩大人華哥，你好。喂，華哥啊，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旅遊博覽會嘅第3日咯，已經好多人咯，可唔可以俾我幫下手啊？求之不得啦。OK，咁我行先啦吓。好。華哥，今日我哋嗰個幸運輪大抽獎有啲咩禮物先？今日就犀利啦嗱，我哋有好多豐富嘅獎品嘅，最犀利咧就係一個1000蚊嘅旅遊禮券，咁你係無限嘅喎，只要你令到嗰一格咧就會有噶咯你喎。認真無限，我哋現場好多人，真係。只要你令到我就送。多謝華哥，仲有咧？仲有咧好多禮物包啦，包括係我哋好多時去旅行都用得着嘅禮品，但係我賣個關子我唔講住，一陣間先再同你講。有好多有華哥個乜頭喺度。好啦，另外今日加插咗一啲好重要嘅禮品，因為我有個好好嘅朋友嚟咗，我請佢出嚟好唔好啊？好，阿玲。Hello，你好，介紹自己。我係拎嚟自麗晶遊輪嘅。哦，呢個係咪啊？啊，今日係咪華哥話你有啲禮品帶咗俾我哋？係嚟。因為有華哥邀請人，所以我哋帶一份禮物過嚟，咁就送俾一陣間抽獎嘅觀眾。我哋將會送出領航星號雙人露台客房4日3夜去三亞嘅。即係抽中咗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個露台客房嗰度2個人4日3夜去三亞玩啦。哇，正2個人喎吓。係啊，多謝，華哥係咪都有人要多謝啊？係，咁另外咧，因為今次咧，你見到呢個展覽咧好成功，咁我咧喺度順便都多謝晒所有提供禮品啊，同埋所有嘅供應商咁支持我哋，好唔好啊？希望呢個展會順利大賣。冇錯，嗱嚟緊咧，我哋呢個香港旅遊博覽會佢咧就會去到2月1號嘅，咁大家快啲把握機會，快啲過嚟報名啦！遊輪假期喎，我哋請阿玲請你翻上。過嚟，入嚟。哇，可以。我哋第1位嘅宋慧儀一齊去遊輪玩。